一路升咧 Kenneth 啊，今日嚟到麗閣村嘅有間麻辣燙試食。想體驗一站式購物娛樂，請訂閱 Six7 直播。想喺九龍西區揾上車盤嘅你，一定唔可以錯過38地產嘅頻道。鍾意睇試食同埋自我提升嘅影片，就要黐實一路升呢啦。想同深水埗嘅街坊互動，請加入深水埗關注組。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創作嘅原動力，期待喺線上線下同你見面。至咧好方便啊！喺長沙灣 A 出口咧行過嚟咧都唔使2分鐘。咁啊呢度咧開咗2個月，有其他分店嘅。咁喺九龍灣啦，喺中環都有分店。咁喺紅磡咧嘅分店都會即將開張噶啦。咁啊老闆都有好多心思嘅設計啊，做推廣啦。咁嗱，好似咧長沙灣呢邊咧。咁咧有一個咧就估中價錢請你食，因為呢度咧係一個按重量去收費嘅，咁即係話咧你揀完食材之後咧去磅嘅時候如果係磅到係66蚊即係中咗66蚊啦，咁佢就成張單咧就免單咁樣嘅。咁啊另外咧有一啲嘅學生餐啦，咁啊升級火鍋嘅優惠。咁啊，裝修咧都非常之有心思啊，以懷舊做主題。今日好彩啊，就撞到 Nana， 咁啊呢個係有間麻辣燙嘅創辦人，咁啊撞到你啱啱今日喺呢一個分店嗰度，咁我咧就自己因為啱啱收工就即係經過呢度啦，咁我記得咧就係呢個係咪上年嘅12月度開張啊？呢間鋪係啊，你咁犀利嘅係啊，係因為我啱啱有睇嗰個即係 BR 咧係好似係大概12月度啦。係啊。其實就係你而家係有幾間分店㗎嘛？呢間係第3間。第3間係。咁啊嚟緊係會諗住仲開分店？會啊。好犀利啊！呢個其實係一個即係過去2年度啦，即係2年開始開咗呢一間公司咁樣。咁佢哋一個係被譽為一個飲食嘅寒冬期嘅喎。點解你咁犀利喺呢個時間仲擴張嘅咧？應該咁講，其實嗰陣時真係想開呢個模式餐廳，係好多人唔支持嘅，包括屋企人啊都話個個都餐飲執笠關注咗喎，你走嚟開咁。但係我好中意食麻辣嘅嘢。第二，我覺得呢個模式好啱我哋香港人，因為第一佢係唔浪費嘅，基本上你食幾多你就夾幾多，咁即係話你俾咗幾多錢你就唔會浪費，一定要食晒啦。第二，因為我哋好多蔬菜，咁香港人都好注重健康，咁所以其實你唔一定要澱粉質，咁即係話你有得揀就係老闆啦。第二，因為我哋即係叫做香港人啦，都好中意飲湯，咁我哋個湯係自己熬5-6個鐘㗎，就真係唔味精唔頸渴，咁好多種種嘅模式。咁我哋第一間喺九龍灣開，就收到好多客嘅 feedback 話好正啊！你哋開多啲分店啦，可能我住即係有啲客會住元朗，有啲客可能住港島，就係咁叫我哋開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一個好彩、好感恩嘅情況底下，受歡迎就開咯。受歡迎。咁九龍灣係開咗喺嗰個即係商業區。係啊，我哋九龍灣開咗商業區，所以基本上我哋晏晝係都幾逼爆嘅。應該爆晒場，要做2輪，可能做到3輪咁樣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個形式都好受 office 客歡迎。係啊，尤其是應該係即係上班嘅女士啦。係啊。office lady 咁樣就即係呢個形式咧，就即係個好處啦，就係好似有少少自助餐咁樣。咁就又唔使話自己喺度
度煮啦，又唔知會唔會即係過熟啊，或者生得滯啊。我頭先試過咧，你哋嗰個生熟嘅程度咧控制得好好，即係啱啱好。多謝。咁同埋個湯底咧，就其實嗰個味道咧，其實幾係特別嘅，我覺得係其實係入邊係擺咗啲咩材料咧？因為其實我哋主打有幾款湯底嘅，咁當然呢啲就即係我哋叫做秘方咗啦，係啦，秘方咗啦。但係我哋堅係湯底自己熬，係啊，咁所以就好多客都覺得，誒，你哋係一碗飲到湯嘅麻辣燙喎咁樣。因為好多客都會暫時就唔多知道，誒麻辣燙係乜嘢啊？係咪好辣㗎？但係反而好多客，誒我哋番茄湯底都好出色，都好中意我哋番茄湯底，係啊，咁所以就可以適合唔同嘅客，可以揀辣，可以揀唔辣咁樣咯。咁Nana 點解會促使到你係有個咁嘅想法係開麻辣燙？因為香港就唔多見到有類似嘅鋪頭。係其實香港都有好多叫做乜乜麻辣燙、乜乜麻辣燙咁，但係就唔係好似我哋呢種形式係自己夾，好多都係剔紙仔。係啦，咁因為始終女性咧或者女仔啦都會比較即係叫做眼闊肚窄，即係我又想食呢樣又想食嗰樣，但係我哋唔係話啊你入嚟食自助餐收你幾百蚊，唔係，其實我哋啲客食幾廿蚊已經好飽。咁呢個形式我就覺得，咦，其實真係好啱我哋香港人。首先就冇壓力啦，我成日同啲客講，你入嚟食啦，冇壓力嘅，因為你食30-40蚊都一定你飽。咁第二就係話，我哋湯底係健康嘅，唔味精嘅，基本上你真係食少少嘢，你飲埋我哋嘅湯啦，你已經可以飽成日㗎啦。同埋我哋都想即係有個意識就係話，希望即係叫做珍惜食物，唔好話，因為好多時講真，你去食個晏晝100蚊，其實你都食唔晒。係好多女士都可能係少，即係食得個份量係細啲嘅，咁佢可以自己控制啦。咁同埋我諗到個好處咧，就係因為有時我就咁睇嗰個 menu 咧，我係唔知道你哋出嚟係點樣樣嘅，有時咧想像唔到，即係你望到嗰個食物，哦原來咧都係即係幾新鮮喎，我就覺得啊都好想食喎，先至去夾。咁啊同埋可以有揀好多種唔同嘅類型，可能每一個餸咧就一樣咁樣啦，成碗咧就變咗有成10樣8樣咁乜都試啲咁樣嘅感覺。係，因為我哋長沙灣呢間鋪咧就啱啱新開嘅，咁所以我哋啲菜式都喺度，即係叫做迎合緊睇下當地嘅居民中意咩材料。咁九龍灣咧，我哋開咗都成2年，已經都知道啲客中意食咩。其實我哋九龍灣有90幾款食材㗎，可能今日 Kenneth 你過嚟呢邊就可能見到款式唔算多，因為我哋仲喺度摸索緊。係啦咁。咁即係每一間分店咧，啲食材都係唔一樣嘅。都會有少少唔同，同埋因為我哋都會有啲叫做限量版，就俾啲客覺得有唔同嘅新鮮感啊！間唔時我哋會出下小龍蝦啦，間唔時出下啲鮑魚仔啦，間唔時又會出下一啲叫做陳皮魚蛋啦，都會係我哋港式香港人嘅食材咯。咁我見你哋呢度係定價咧係按重量去收費嘅。咁你哋幾間分店個收費都係劃一㗎？我哋長沙灣呢間同埋九龍灣一樣，就叫16個8 100 gram。咁中環咧就你明㗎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18個6，都合理，按翻個比例上。係啊，同埋因為我哋都有會員啦，咁啱啱 Kenneth 你都 join 咗啦，好多謝你。咁我哋個會員有全年9折，同埋我哋有嗰啲老虎幣啦，又可以換飲品。係啊，你講起會員咧，我頭先計過咧，就即係你收嗰個價錢啦。咁如果計翻嗰個我點嗰個港南檸檬茶，你係18蚊一杯啦，係嘛？咁其實呢個係跟餐18蚊，跟餐18蚊，係啦，單買要31蚊。係啊。咁嗰度計翻，如果18蚊嘅話咧，嗰度有16杯喎。係啊。即係已經係超過晒成個價值，即係純粹係吸引客人去 join
個會員。因為我哋都想儲多啲我哋嘅熟客仔，我哋而家都有3000幾個 member， 咁呢3000幾個 member 對於我哋嚟好識做生意啊！都係一個即係叫做我哋個成功感啊！即係我哋覺得真係有客會中意，跟住就有啲客係而家主動自己行過嚟話我想 join 你哋個 member 啊！因為就算好似啱啱講我哋用簡單啲啦，可能係用支裝嘅10蚊，咁其實50支都已經500蚊，一定係遠超過嗰個會員嘅會籍費用。因為我哋唔係諗住喺呢度賺咩錢，我哋係想同個客有一個好友好嘅綁定關係，因為佢會覺得我有個9折，我就今日嚟，聽日帶成班 friend 嚟，咁亦都係等於幫我哋多啲宣傳咯。攞個籃先。咁隔離呢邊咧就係飲品櫃。咁個籃咧都好乾淨企理啊！呢個竹籃啦，咁仲有一張係紙啦，咁幾正啊！好，先揀啲肉類先，有呢個豬頸肉。每樣揀少少咧，就可以食得多啲唔同嘅類型。呢個係回鍋肉喎。係。好，要另外用呢個匙羹乾淨啲。如果唔係有啲汁咧，就撈埋少少，每樣少少。幾乾淨企理嗰啲食材。如果菜咧就呢個菠菜，好似咧嗰個每一日個食材都唔同喎。因為上次嚟咧見到有嗰個魷魚咧，同今日呢隻唔同。係啊，嗰隻係芥花魷魚，仲有一隻芥花魷魚。係。咁揀個麵底先。我覺得咧，平時最少食咧，最少見咧係呢一隻。呢隻係嘛？最新，呢個最受歡迎呢隻。呢隻係新出嘅，我哋都依家就都好多人買呢隻，特登就係食我哋呢。叫半乾麵啊。係啊，半乾麵。好彈牙咯呢個。係。好啊，就試呢個。前排都冇呢隻。係。呢排。好啊。好。咁嗱，而家咧就拎起個鉗先放下先。嗱，我自己估咧就我都唔知啊，因為上一次咧就應該係80幾嘅，今次咧我估咧就應該會輕身少少。嗱，我估75。你要咩湯底？你揀個湯底先，我哋有幾種湯底可以揀嘅。牛骨嗰個湯底。牛骨。你要大中小辣 BB 辣？小辣啦，小辣。小辣。呢個唔抵喎，呢個先至58蚊啫。哦，58蚊 ，OK 好。咁幾抵食咁先。係。即係上一次有揀，唔該晒。我哋三埋呢個嘅。好啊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，呢一碗同埋加埋個檸檬茶幾多錢咧？咁就睇下有冇裝咗會員啦。咁啊，會員咧就嗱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，應該係全年係138啊，再confirm下。咁啊有咧係全年咧，你嗌嘢食咧就9折啦。咁另外咧就有50個印仔咁樣啦。咁呢一杯檸檬茶咧就扣3個印仔，我記得係咁樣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冇裝咗會員嘅話咧，就呢個58再加18，咁啊應該就係76蚊。係啦，咁裝咗會員嘅話咧，就呢度打9折，係啦，即係大概50蚊到就跟住扣嗰個印仔啦。係啦，咁嗱呢度咧原來咧係有早餐食嘅喎，真係估唔到有早餐食。
咁啊，呢一度嘅營業時間咧就係8點至晚上9點，係啦。咁即係全日都有早餐食啊。咁啊有3個餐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而家呢一杯咧就係叫港南檸檬茶啦。咁啊，即係烏龍檸檬茶啊。咁咧呢一個茶咧，其實我好中意啊，我早2日過嚟食過啦。咁啊，睇下先，呢個烏龍茶咧係用咗青檸嘅。咁啊，青檸咧仲要咧係打碎咗。因為每一次咧都會吉爆啲檸檬嘅，咁啲檸檬咧其實要吉咧吉到爛咧，其實都唔容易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幫你打爛咗，咁啊嗰啲檸檬汁咧融入咗啲烏龍茶嗰度咧就個味啊真係正好多。我最後咧仲會食埋嚿青檸添啊，上次食過得好爽。好正，嗰個青檸咧就真係好少地方有得食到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因為佢嗰個名咧就即係好難理解到佢本身係咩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係蝶豆花同埋呢個茉莉。咁啊，第3款呢一個咧就係洛神花加茉莉。咁下次可以試另外1、2款，啲名都好有心思。好，咁啊食呢個主菜啦。咁今次咧就係啦，叫做呢個魷魚。咁啊嗌咗，我都係一般都嗌少辣，咁以免咧嗰個湯底太辣咧，會遮晒其他味。嗱，咁呢度標講咧就係個湯底咧係熬製嘅，自家熬製嘅，就係可以飲晒，冇落味精嘅。好正啊！呢個湯底，四川風味，辣得嚟咧，嗰個牛味咧都好濃啊！嗱，真係嘅，上一次咧，即係早2日嚟咧，我飲咗個豬骨湯底咧，即係我唔飲完之後，我唔會覺得好後悔。嗱，另一個重點咧就係嗱，呢度真係乾淨嘅，你見個環境啊、食材啊，咁呢度咧豬大腸咧又真係要洗得好乾淨先夠膽食。啲食材咧全部都好新鮮。嗱，呢個麵咧就真係坊間少見啲。呢隻麵咧比較軟身啲嘅，佢算係幾吸味嘅。有少少似天使麵嘅呢個。